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 Hello， Hello， 我係 Simon。咁其實今日咧，我哋想同大家傾一傾呢個虛擬銀行嘅 Virtual Bank。咁呢排有單新聞咧，就話金管局咧諗住咧，即係諮詢呢個業界啦，就要同呢個 Virtual Bank 去改名嘅。咁改成咩咧？就改成呢個持牌數字銀行。不過而家都係一個諮詢嘅階段啦。咁4月30號開始咧，就開始呢個諮詢啦。咁為期1個月嘅，咁就唔知最後會唔會真係改到咯？你覺得會點解要改名咧？咁呢個就即係我覺得就冇乜所謂嘅。咁會唔會係呢個名即係俾啲人有啲即係虛嘅感覺，即係唔可信咧，冇信心去用咧咁。所以我覺得係嘅，因為佢突然間加個持牌啊嘛，即係你冇嘢要加落去嘅話，就係持牌啦。之後啲人覺得佢可能冇一個持牌咯，係啊，就唔係虛擬啦，而家叫數碼唔係數字啦，係咯。佢嗰陣時就話開始嘅時候就因為佢冇實體嘅銀行啦，咁就取名叫做呢個虛擬啦。咁而家咧好似呢個名咧好似唔係咁受歡迎啦，特別可能係咪因為之前有啲咩 JPEX 啊呢啲嘢話冇牌啊嗰啲，咁而家係咪即係可能想改一改個名，跟住令到大家對呢個即係Virtual Bank 有一個信心咧，咁可能係一個原因，其中一個原因。但係真係改關個名事咩？即係 Virtual Bank 我就覺得可能唔係好關事嘅。咁而家即係19年開始發牌啦，咁而家都4年幾啦。咁而家香港有8間呢個 Virtual Bank 嘅。咁睇翻2023年嗰個業績咧，其實就全部都係未翻本嘅，全部都係蝕緊錢。係啊，咁係咪又真係咁難做呢啲生意？喂，好似好大陣仗㗎喎！之前好多廣告啊，好多 promotion 啊，點解4年都賺唔到錢咧？咁你有咩睇法？其實主要係嗱，你睇翻一啲我哋而家叫佢持牌數字銀行啊，我呢啲銀行咧佢一開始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都幾創新嘅，即係譬如佢可以你自己揀一啲戶口帳銀行帳戶號碼啦，你可以有一啲主導嘅 design，呢個相對嚟講係俾人一種創新嘅感覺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個利息啦，佢個利息係真係相對於傳統銀行係高嘅，咁所以啊令到會吸引到個別嘅存款。你會睇到CA Bank 啦，CA Bank 佢係第一間跑出嚟嘅，咁去到而家吸引到個存款咧，亦都相對較高嘅。其後出嚟嗰啲咧相對較低啦。另外就算佢哋用一啲好高嘅利息去吸客咧，個效果咧亦都冇先行嗰啲咁理想，有個優勢嘅。係啊，呢個係先行個優勢嚟嘅。但係最後尾你都會睇得翻，其實佢個最後尾個盈利啦，其實基本上個收入都唔係好高。或者我哋可以睇翻佢嗰個一個銀行嚟講咧，主要嚟講係會有一個利息收入啦。佢個利息收入嚟講即係主要嚟講就係會係吸收銀行客戶嘅存款，跟住就借翻出去。咁佢有一個收翻佢息差啦。咁佢嗰個息差收入咧，你會睇到其實同佢你會呢一班嘅虛擬銀行啦，咁佢嘅利息收入其實同埋佢嗰個壞帳嗰個撥備咧，其實係差唔多水平嘅。即係其實佢借錢出去咧，其實有部分銀行係仲要蝕錢嘅，即係咁嘅情況。例如好似 Mox 咁啦，你會見到話4.35億咁嘅利息收入，但係佢個壞帳撥備係去到5.68億，即係就咁借錢出去都蝕咗億幾。係
係啊，咁喺呢個層面上邊，去呢個層面上邊係較為難咯。而另外嘅話，佢哋個佣金收入啊，或者係服務收入嚟講，仍然都係屬於一個偏低嘅水平。呢樣嘢都顯示到其實喺虛擬銀行嗰個生意其實真係喺香港係有幾難做嘅。你又點睇咧？我就覺得佢其實我都有用開嘅，咁你話點解用咧？咁都係貪佢息高啲啦，咁會擺啲即係活期嘅錢喺入邊，咁會賺多少少息咯。但係你話有冇其他嘅一啲 edge， 即係令到我去即係喺個 app 度去再用多啲，或者係用佢消費啊嗰啲，我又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吸引。因為其實而家咧啲傳統銀行咧嗰啲 apps 咧都其實個功能其實已經差唔多㗎啦，即係佢 Virtual Bank 嗰啲 app 同傳統銀行嗰啲 app 就唔係好大分別㗎啦，而家，所以其實就你話點解要用咧？咁點解即係我揾唔到一個好大嘅優勢，真係要用佢，除咗貪佢高息。係啊，呢個都係因為老實講好多一開始 Virtual Bank 行得好前嘅一啲 function 啦，一啲功能啦，其實慢慢都其實加咗喺我哋一啲傳統銀行裏邊嗰個 app 裏邊。另一方面咧，其實為咗減少分行嘅人手啊，同埋個成本咧，咁其實銀行都每一間銀行啊，可以睇得出好多好大力去發展緊佢自己嗰個網上嗰個程式啦，app 啊或者 online banking 咁樣樣，所以越嚟越嗰個純粹嘅，你好難去有一個好難去有一個分界，反而係傳統銀行佢可能嗰個利息會冇咁吸引。但係相對嚟講，你有實體，佢有個品牌啊，所有嘢咧都會令到啲人安心啲。即係話唔會將有或者你會因為高息而吸咗你部分嘅資金去咗 Virtual Bank， 但係你唔會將你最核心即係最大嚿嗰嚿錢會掉咗入去咯。所以其實都只係一個即係話填補到嗰個納入區好細。係啊，另外咧就係Virtual Bank 佢賺錢嗰個能力咧，其實好牽涉到佢嗰個借貸啦。但係你會知道最優質嘅客戶，佢都會去咗傳統銀行借啦，因為嗰個嗱 KYC 係難過啲嘅，但係佢個利息又相對低啲啊嘛。咁你而家 Virtual Bank 佢嗱，你最優質嗰啲都會去咗銀行，咁你介乎於係銀行同埋財仔之間。咁你就係呢個 Virtual Bank 去借啦。咁當然你借出去個利息高啲，但係你個風險亦都高啲。咁但係正因為呢個你利息高啲，佢先可以用一個高啲嘅存款去吸引到啲客戶去存錢啊嘛。咁呢樣嘢其實老實講都係兩刃刀嚟。係啊，咁佢又要受住傳統銀行嘅規限啦，但係亦都冇即係可能冇財仔咁靈活添。係啊，咁呢方面佢都係喺嗰個罅縫裏邊生存，其實都幾難。係啊，其實我哋睇翻數據，即係 Mox Bank 咧，好似上年即係嗰個存款增加咗33%，但係佢個稅後個虧損都增加咗17%。咁其實佢多咗錢入去，但係佢蝕多咗，咁就即係。睇翻即係佢個生意都難做嘅，同埋其實我覺得咧，即係有啲 Virtual Bank 做唔到嘅嘢，反而傳統銀行做到，譬如一啲外匯找換啦呢啲咁你喺 Virtual Bank 我而家就見唔到有啲咁樣嘅服務啦，同埋你喺嗰度長咗外幣，咁你點貸款咧睇唔到出嚟喎。但係你傳統銀行你可以喺個 Apps 嗰度即係對少少 yen 啊，長少少 yen 啊，咁你喺個外幣嘅貸款即係 ATM 嗰度咧就可以攞到錢㗎啦嘛。咁呢啲咧呢啲服務佢又冇，同埋啲老人家咧一定就
唔會揀，唔會再去櫃台服務係啊，唔會再揀翻呢啲 virtual band 啦。所以其實佢個 client base 咧都係即係 target client 都係少嘅。咁而家仲喺即係好多兩家仲喺傳統銀行仲要打保添，咁嗰啲人一定都唔會成為佢哋嘅新客戶。當然嗰啲就唔係佢哋嘅 TA 嚟㗎啦。不過可以講嘅就係外國裏邊咧會見到咧都唔少一啲virtual band 嘅成功例子嘅。但係佢哋個成功咧取決於咧就係當地嗰個銀行業個不足啊。係啊。咁佢先有一個生存空間咯。例如好難去開銀行戶口嘅，有啲地方，咁佢就嗰個 virtual band 個業務就非常之盛行啦。但係老實講喺香港咧，香港人咧對銀行業嗰個滿意程度咧，其實都幾高下，係啊，所以其實嗰個所以你會生產到中間嗰個即係話嗰個空隙咧，老實講就真係細。但係我如果要發展嘅話咧，即係話我會覺得咧零售即係做散客嘅零售業務咧，其實個空間其實真係唔多啊。但係反而咧可能真係將啲 virtual band 轉去做一啲中小企嘅生意咧，可能真係另一個出路嚟嘅。點解咧？而家大家做開生意都會知嘅，而家開銀行戶口咧，其實真係越嚟越難嘅。係啊，好多會牽涉到好多 KYC 啊嗰類型嘅嘢。咁另外，如果可以 virtual band 嗰個 KYC 係有機會可以鬆少少嘅，或者係局限於個別地區嘅話，咁其實我覺得其實佢成個配套啊，點樣可以令到啲員工可以 cam 錢容易啲啊？點樣可以出差嗰陣時容易啲啊？幫公司買嘢嘅時候容易啲啊？呢個係可以有一個減少到真係公司行政成本嘅一個措施，真係互惠互利嘅。呢個或者係 virtual bank 其中一個可以發展嘅方向嚟。而家少見咗一啲 cash only 嘅一啲鋪頭啦，不過都仲有嘅，有啲餐廳啊，或者係有啲即係鋪頭都係 cash only 嘅。咁我諗咧，有機會咧喺呢啲公司咧，好難喺傳統銀行嗰度開戶。咁呢度都仲有一啲公司係開唔到戶嘅時候，咁呢啲 virtual bank 可唔可以諗下有啲咩方法，即係可以吸呢啲 target 咯？係啊。咁另外咧就我見佢哋都有做緊㗎啦，就係一啲海外嘅匯款啊，呢啲都係一啲服務，即係譬如而家去匯錢去英國啊，匯錢去澳洲啊，呢啲喺菲律賓啊，去菲律賓係。咁呢啲咧其實都，如果佢個收費如果低過傳統銀行咧，我覺得咧係會有啲優勢嘅。咁佢可以喺呢個方面做多少少嘅 marketing 啊，因為而家我見唔到有啲廣告出咗嚟就話呢啲係收費低嘅，但係其實係我上網 check 過係低過傳統銀行嘅。咁呢度咧，我覺得佢哋都可以着手，即係可以去做啦，同埋就做埋一啲基金服務啊，或者係股票服務啊，呢啲賺一啲非利息嘅收入咯，都係一啲可以做嘅嘢咯，係啊。因為其實我哋見到，譬如呢個 CA Bank 啦，佢上年嗰個服務費同佣金嘅收入咧，其實都8000幾萬㗎啦。咁其實佢淨利息收入都係2點幾億嘅啫嘛。咁其實佢個服務費同佣金個收入其實都即係差唔多1/3嘅呢個淨利息收入。咁其實呢一塊嘅收入佢可以再着重少少去做咯。其實呢個有個 app 喺嗰度，跟住喺嗰度買基金啊、買股票啊，其實都方便嘅。因為傳統銀行嗰啲 app 咧，你買股票係好貴嘅，我試過係好貴。所以其實呢啲佢可以主打去 promote 少少。咁其實我對呢一行嘅即係呢個成個前景咧，我唔係好樂觀嘅，但係都可以做下咯。但係改咗名之後會唔會有轉變？會唔會冇咁虛？好啊，我哋都拭目以待。
好，咁今期咧我哋同大家討論到呢度啦。咁唔知大家對呢個虛擬銀行改名同埋佢個前景有啲咩睇法咧？都歡迎大家留低 comment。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